Hello，嗱，今日就同大家開一個迪士尼70週年嘅卡盒啦，咁係一個 value box 嚟嘅，咁就裏邊咧就唔包任何嘅簽名卡嘅，係啦，咁value box 比較平嘅一個卡盒啦嚇，唔係唔想買 hobby 啊，買唔到，上網買唔到，咁所以只能夠買到 value box 喺度同大家開盒。咁樣咯，70週年嘅迪士尼卡盒，咁咧裏邊主要個主題都係譬如迪士尼裏邊嗰啲人物啦，咁景點啦，同埋裏邊有啲食物啊咁咯，係啊，咁九唔搭八乜都有嘅嚇，咁但係應該好多嘢咧，未必喺香港迪士尼大家會見過咯。咁如果可能有啲朋友去過美國迪士尼啊，或者日本迪士尼啊，咁呢盒嘢裏邊啲嘢就會比較熟悉少少。係啦，咁因為香港迪士尼始終都細咧，咁去好多景點其實香港都冇，係啊。咁我自己又未去過美國啦，又未去過日本，但係冇入過迪士尼啦。咁只係去過香港迪士尼若干次啦，咁所以都未必咁熟裏邊啲嘢嘅，係啦。咁大家如果熟嘅，咁可以留言，大家傾下究竟熟唔熟嗰樣嘢係啲乜嘢，咁話翻俾大家聽啦。好，咁而家開拆。咁咧 value box 裏邊其實今次就唔會有咩期望噶啦，講真，佢中到一啲比較罕有嘅卡多，個機率係少到可憐啊！即係大家玩開卡都知 value box 其實係入坑嘅一個規格咯嚇。咁如果中到譬如簽名啊一啲限號嗰啲卡咧，其實係比 hobby 我略粗略睇過咧，應該個機率係大概1/10到嘅啫嚇。咁所以就求開心嘅咋，求開心咯，開下眼界啦，叫做學下嘢，即係睇下迪士尼嘅歷史，好似睇書咁樣啊，睇歷史書咁樣。好啦，咁裏邊咧1、2、3、4、5、6、7、2、4、6、7、7包卡，7包卡，每包就5卡，咁即係出35張啦。OK，咁所以我連嗰啲卡嘅座都冇啊。唔使準備啊！咁我睇下嗰兩張 Pink Zima 係咩嘅嘢咯？咁粉紅色閃卡咁樣咯。好，據說佢係會有入場券喎，即係迪士尼嘅入場券啊、住宿同埋交通啊，好似咁當然發夢會有咯。咁睇下會有啲咩卡出。OK， 好 Winnie the Pooh， 我哋香港人最愛戴嘅卡通人物。打直開啦！咦，反轉係本身反轉係咩？唔係喎，我本身反轉咗喎。即係呢張其實已經係一啲 insert 卡嚟㗎咯喎，特別卡嚟喎呢張。Winnie the Pooh。OK， 呢張已經係嗰啲叫 Rainbow Foil 閃卡啦。咁唔知個價值如何咧？呢個係 Space Mountain。香港有冇我都唔記得啦，已經。呢啲係歷史嘢啦。A Great Big Beautiful Tomorrow。呢啲真係未見過喎，真係孤陋寡聞啊，唔好意思啊。Mr. Lincoln 啊，林肯總統喎，咁香港一定冇呢啲景點啦，係嘛？ Great Moment with Mr. Lincoln， 定係話林肯去過呢個迪士尼？咁咧？唔知就話我聽，留言嚇。我係鄉下仔一個嚟嘅啫，其實香港迪士尼去過，其他迪士尼未去過。Okay， 應該係每包都有張 Rainbow Foil 咁樣睇啦。呢張又係一張 Rainbow Foil。Rainbow Foil 喺呢度啊。好，纜車。纜車迪士尼，我哋香港迪士尼好似冇纜車喎，係嘛？得海洋公園有嘅啫。鴨仔糖、水塘，哇！呢個係 waffle， 有冇食過？冇見過，喺香港好似 Astro Orbiter 呢個好似喺香港有，但係好似唔轉得嘅喎。我哋嗰個係得個擺字嘅啫，我記得就。死啦！我都冇乜印象香港迪士尼，因為個女大咗之後咧，基本上真係即係難聽啲講請都唔去咯，因為裏邊真係實在細啦，即係冇海洋公園大之餘咧，佢嗰啲
景點都係真係比較適合啲細個玩咯，係啊，大人就冇乜興㗎啦，講真嗰句嚇。好，食物啦，一張 Pink Zima，啱啱頭先講咧，每盒包2張嘅 Pink Zima，呢度定前啲好啊？好，前啲啦。呢個又係我哋香港人最愛戴嘅角色喎，Winnie the Pooh 黑暗版 The Jungle Cruise， 呢個好似有，我記得錯過，又有唔知點樣有啲火噴下，又有啲懶係鱷魚定係啲野人喺個森林隔離伏埋伏你啊，跟住有個解說員喺度做導遊噶嘛，呢個 OK 嘅喎，呢個有少少印象即係 OK 咯，冇印象嗰啲係完全唔 OK 嘅嘛。大笨象 Pizza 呢個 Pizza Rocket 唔識，都係外國嘅啦呢個。佢咧嗰啲簽名咧，呢一個好特別嘅喎，佢要叫你入去呢一個迪士尼樂園簽，即係嗰張簽名卡咧，佢上面係冇簽名㗎，係得個空白位咯。咁跟住就要你話入去呢一個迪士尼樂園揾翻嗰個角色去簽咯。咁啊，即係呢個商業策略真係幾正咯，我覺得。又要你入場收多你一次錢先幫你簽，咁嗰張叫做簽名卡嚇，迪士尼簽名卡。Rainbow Foil 嗰張。又係嘢食，哇！Macaron 啊，係咪馬卡龍啊？即係未見過香港，又嚟呢張，哦，不過唔同嘅，頭先嗰張黑白嘅，阿林肯總統，呢個係蘋果，唔知幾時用啊？呢個蘋果。好，呢啲又係嗰啲係咪萬聖節活動先會有嘅嘢咧？好，Rainbow Foil 呢個咩東東啊？又係同小熊維尼有啲拉楞嘅喎，呢個嘢。呢個咧 Big Thunder Mountain Town Square。觀光船又係歷史嘢 ，First Parade 即係第一次嘅迪士尼嘅巡遊。好，香港我都睇過巡遊。哇！呢個仲唔係好多人都鍾意玩嘅咖啡杯？呢個必玩啦，雖然都係幾無聊噶啦，但係真係必玩。誒咩㗎？最後先睇。咖啡即係食嘢嘅地方，迪士尼食嘢就出名貴㗎啦。呢個係咩啊？火車啊 ，Wild Ride 咁香港冇啦呢啲。呢個都係嘢食，就係未見過。好 ，last pack。哦，佢頭先問你有冇食過 ？I've eaten this， 咁我 no 咯，冇得 tick no 咯，但係。I haven't 啦，OK。好，最後一包啦，咁啊，最後嗰張 Pink Zima俾埋我啦，係啦，呢張 Jungle Cruise 啱啱中過一次啦，Jungle Cruise 即係帶你遊花園嘅嗰隻船啊。呢個係 Matterhorn Mountain 啊，冇啦，裝唔落啦，呢個香港迪士尼裝唔落。依家好似係咪裝修緊啊？因為好多年之前去咧，佢有笪地。搞到爛爛溶溶，應該係有啲新景點整緊。咁但係依家都冇關注啦，個女大就唔會再去迪士尼嘅。坦白講，再嚟一個咖啡杯，呢個咧咖啡杯嘅公園啊，即係一個係咪遠嘅景啊？頭先就係近鏡係咪？好啦，最後一張 Innovention。咁就係咁多啦，咁啊白卡就一堆啦，咁 Orange Foil 同埋 Pink Zima 同大家睇多次係咩嚟嘅先？咁就有個食物啦，咁啊蛋糕、雪糕咁嘅嘢啦。另外一張就係 Jungle Cruise， 一個係咖啡杯。其實呢個係咩嚟嘅？呢點解咁嘅樣嘅 The Many Adventures of Winnie the Pooh 啊，真係唔知喎，一張凳定係乜鬼嚟㗎？Ride Vehicle
Ride System Dark Ride 啊，呢個我都有坐過，好似香港好似有㗎。一入門口咧，成部一入嚟，右手邊有個 Winnie the Pooh 嘅主題㗎嘛。但架車係咁嘅咩？唔記得。OK 嘅嗰個好似都好玩嘅，好睇咯。咁就 Jolly Roger 呢個唔知係咩嚟㗎 ？From Silver Screen to Main Street 後邊係咩咧？Pirate 唔知。有去過嘅話俾我聽，話俾我呢個鄉下仔知。好，話呢張其實咁成盒裏邊，我最中意呢張咯，即係起碼真係見到啲角色嘅造型先咯。咁同埋佢有呢一個 QT 版同埋黑暗版喎。呢啲通常係上網惡搞先會有呢啲咁嘅樣嘅啫嘛。呢啲小朋友見到會唔會中意嘅，大佬？好啦，咁今次就分享完啦。咁都開心喎，開得 OK 喎。始終迪士尼都有一種魔力咧，見到啲嘢都幾靚啊，又有食物，又有景點，又有卡通人物。如果想有簽咧，就要買 Hobby Box 啦，俾多少少啦。下次再見。